各位同學，又係我 Miss Ho 啊！嗱，咁我今日咧就無啦啦咧就突擊呢一個嘅鋪頭啦，咁亦都喺我臨翻學之前啦，去學中醫之前咧，咁我好快咧做個 live 咧，去提一提大家，有一分享一啲護膚嘅 tips 啦，同埋提一提大家。嗱，首先我哋嗰個50蚊 coupon 咧，佢個優惠係去到今晚㗎咋吓，係啦，咁所以如果你 miss 咗就唔好喊啊吓，係啦，咁咧就會係呢一個嘅第3擊嘅優惠週啦，仲可以咧疊加咧呢個50蚊嘅 coupon 嘅，係啦，咁自動扣嘅，只要你消費滿1200蚊，咁我哋就會幫你扣噶啦。咁另外咧就係如果你想再抵啲咧，不妨可以 download 下 PayMe 啊，有25蚊嘅 coupon， 只要你消費滿2000蚊咧，咁亦都會可以額外再扣噶啦，得唔得？係啦，嗱，咁今日咧想同你哋咧講解一啲咧今個禮拜我覺得比較值得用嘅嘢，因為呢幾日咧就好似冇咁熱，但係其實都焗嘅，係啦。咁但係咧就立黐黐啊咁樣啦，落雨啊打風咁樣，咁記得帶遮出街啊吓。咁咧但係都提一提你哋，咁當個天氣又熱啦，又立又濕啦，咁記得咧唔好忘記咧，就係日常嘅護理咧，記得咧要用之前上個禮拜好似減價嘅 Blonde Mask 係啦，去疏通毛孔係啦，咁佢會幫我哋減少黑頭同嗰個形成啦，亦都可以令到我哋嘅毛孔咧，如果 keep 住長遠用咧，毛孔會越嚟越細嘅。咁而另外咧，依期咧，其實當個天氣咧成日都咁樣濕濕立立啊，落雨又熱咧，好容易濕疹啊，呢啲牛皮癬會翻發嘅。咁當然啦，濕疹牛皮癬翻發咧，其中一個原因咧，除咗係因為濕之外咧，係因為咧我哋氣血唔係幾好啊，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喺呢個時候咧，你哋咧就需要用 Jurassic Mask 幫你哋咧去補一補嘅氣血咧，去幫你行翻面部嗰個嘅氣血，咁當我哋氣血好啦，你啲千年暗粒咧都容易褪出嚟嘅，而且咧你啲濕疹咧，佢都會幫你咧去令到佢咧收乾翻嚟嘅濕疹咧，係吸咗嗰啲咧發炎嘅分泌物啦，咁令到你個濕疹咧可以咧 heal 得快啲，咁所以呢包嘢咧，俾好多客咧都成日話咧。即係唔嫖唔知身體好啦，你唔舐嘢嘅時候，你都唔會知道呢包嘢咁好㗎喎。咁所以如果咧你呢排個膚質咧個狀況唔係好穩定啦，又或者係即係成日出粒粒啊，又或者係有啲敏感啊嘅話咧，我都會建議你先用咗 Jurassic Mask 去調理咗個皮膚先，活翻個行翻氣活血個皮膚先，跟住之至再跟手咧用今個禮拜都係減緊價嘅撒哈拉面膜去補一補水嘅，得唔得？嗱，咁之前講過10萬次㗎啦。知道你哋好勤力好乖嘅，咁就係好中意用紅光啊嗰啲咧，咁去碌塊面嘅。但係我已經講過50萬次嘅咧，就係唔好日日咧走去用紅光碌塊面，因為你其實紅光係等於你幫皮膚做緊一個嘅gym 咁樣啦。咁其實都係細胞嚟嘅，細胞要時間去休息去修復嘅。咁所以我覺得紅光嘅話咧，其實建議你哋一個禮拜可能用2至3次啦，3已經 max 噶啦，係啦。咁如果你皮膚比較敏感嗰啲朋友咧，可能你一個禮拜只係用1至2次嘅紅光，咁其餘嘅日子你就會話咁用咩啊咁樣？咁我會覺得其實如果你純粹想提升個吸收啦，其實好多時我哋表皮層嘅健康啦，因為我哋如果要做抗衰老，只係真皮層。其實如果我哋純粹係保濕啦，咁其實保濕係最基本靚嘅咩嘅，無論你係70歲、80歲定係你係30歲，保濕係一個最基本。咁所以其實反而咧保濕嘅紫光啦，其實我哋就已經可以去鎮靜塊面之餘，亦都可以提升皮膚嘅吸收，配合個撒哈拉面膜咁樣用嘅，得唔得？係啦，嗱咁最後提一提你哋啊，我哋第3個禮拜嘅感謝周嘅 product 咧係另外仲包括埋呢一個嘅美白精華，好多朋友你哋都feedback 翻嚟就係話用過幾支咧，真係發覺個皮膚咧係白淨咗嘅 ，even 連本身自己都天生偏黑咧，都發覺嗰個嘅白淨度係提高咗嘅，係啦。咁講真，你真係當支 Exosome 係流嘅咩？係咪？係啦。咁但係要提一提你哋，因為好多時發覺你哋嘅用法係錯咗嘅，就係咧其實呢一支因為佢係 Exosome 外鼻體，所以記得係噴完花水之後，佢係個分子最細嘅，落先係啦。之後你哋先至落其他嘅 serum 得唔得？因為佢亦都可以幫助你哋後續其他嘅 product 吸收得更加好嘅。OK， 好啦，我今日唔趕住咁多先啦，趕住去翻學。咁記得啊吓，今晚趕喺12點前落單係啦。咁我哋咧就會盡快出貨俾你哋噶啦。咁如果你話你真係用到屋企最後一滴嗰啲咧，唔該你真係 remark 翻喺張單度咧，係要求要跳隊啊，係啦咁樣。咁好，趕住咁多先。有乜嘢皮膚嘅問
問題咧，不妨 WhatsApp 我哋97929738。咁如果你有興趣俾我做實驗品俾我望診嘅，用《黃帝內經》嘅方法啦，幫你睇下或者研究一下啦，個皮膚點解有啲斑咧，有啲位突然間有啲斑，用極個精華都搞唔掂咧，可能其實咧係代表你身體裏面某一啲嘅部位氣血唔係幾好啦，或者係太熱啦，咁都可以咧值得咧去大家去研究咁樣嘅。OK， 咁今日講住咁多先。如果有咩問題係啦，再講多次 WhatsApp 我哋97929738，講住咁多先，拜拜。